粉1斤，3兩糖，3錢芝士，先好1斤菜，咁其中有冬菇啦冬菇粒，有薑粒起鑊啊，係就金筍粒、木耳粒啦，係呢個咧咁樣糖呢個糖呢個就要糖啊、鹽啊、味粉唔係胡椒粉啊咁啊。呢個胡椒同埋糖鹽係啊，咁當然啦，麻油嗰啲可以加少少啦，嗰啲唔需用整出嚟啦。爆薑係啊，起鑊。起鑊。然後咧倒啲冬菇落去。係，先倒冬菇。向住呢度俾你睇啊！倒埋啲金筍落去。金筍。係先。然後咧倒啲胡椒粉。胡椒粉。嗰度啦，你可以望到。落埋啲鹽啊、糖啊，冇加麻油嘅，咁啊加少少麻油。咁你煮咗嗰時咧，當然啦，係咪？因為冇稱㗎嘛。咁你嗰啲鹽啊啲嘢咁啊。都勻佢啦。咁咪洗下試一試。試味。得啦，OK。OK。咁啊賣埋呢邊啦。差唔多呢度咁樣結結地。係啦。多個粉嘅乜嘢，你又唔使太結嘅。係啦，唔使太結。咁嘅狀態。咁啊得啦。1斤麵粉。係。3兩糖。3兩嗰個3錢芝士。OK。即係酵母啦，easy。係啦，冇錯，當酵母。好，用機打啦。加拉嘅。燒生油落去。少少生油。咁你因為水啊冇稱嘅。係要睇情況。如果你通常咧就係話你而家落水咁樣，就唔好落咁多先。知落少少先。話俾你知。好啊，好，而家呢個身 OK 啦。好，稱下先。係，我而家稱啦。好啦。6兩啊。6兩。係啊，6兩水。6兩水。而家師傅就將粉團分割成一粒一粒，好似燒賣咁大細嘅部分，揼少少粉，等佢唔使黐埋。好，另一份硬薄佢，效果係側邊薄，中間略為厚。
當你研嘅時候，留心嗰個皮呢係要一路轉住嘅。師傅而家將菜肉餡包落去，留意佢嘅手勢，係用拇指同埋食指互相協調。慢鏡重播，留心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。師傅嘅手開始將個包打橫，另一隻手係將佢個包拉一拉下邊，等佢長身啲。開始收口，壓一壓佢，捏一捏佢，完成。將包排列好，放喺墊咗蒸包紙嘅蒸盤上邊，每一個包之間大約相隔1個包身位，方便佢膨脹。而家我哋整饅頭，將麵團搓成長條形，用刀切咗最頭嘅少少部分，等佢靚仔啲。然後預大約1寸闊度嘅位置落刀，記住都唔可以拖，係要直上直落。最好你係用另一隻手輕輕按壓菜刀一切落去，咁就好靚仔噶啦。好啦，去到最後可以將尾部分嘅少少切走佢，等佢睇落去更靚仔啲。然後我哋可以攞去發酵，發酵大約20分鐘左右，你會發現素菜包大約膨脹咗1/3嘅大細左右，咁就可以攞去蒸㗎喇。